呢一個海逸灣二期，其實必須要睇下近期，因為呢排咧成交好多。咁原因呢個盤咧，其實就唔係賣啲咩特別景觀、全山景、長海景冇嘅。咁但係實用啊嘛。嗱呢一間其實只不過係1032尺，咁啊3間房啦，有工人套房啦。咁你見到個廳嚟講咧，闊度咧都4米，長度咧講緊係8米。咁淨係廳咧300幾尺。咁一陣講埋價錢嚟聽咧，你就知道吸引啦。嗱，你見到咧，其實景觀唔係話好特別吸引嘅，咁啊主要都係望翻屋苑內園啦。咁但係勝在實用咯，你見個露台都超級大啦。咁好啦，咁啊帶你睇啲房。嗱，呢個盤咧其實就係2020年起嘅，咁啊大約6年樓到啦，6年樓齡。咁但係呢一啲係全新樓嚟嘅喎，完全冇人住過，係發展商賣俾你嘅。咁但係起碼個性價比高，因為尺價咧由頭到尾 COVID 到而家咧，其實都冇加過價。咁但係其他樓盤，周遭沙田區啊，一陣我陸續同你講，加晒㗎啦，已經好多啲價錢調整咗啦。所以啲客點解唔買嗰啲，轉移咗嚟呢度呢邊近期成交急增咧，就係咁解。嗱，呢間客房其實你見到啦，都足7尺乘差唔多13尺嘅，即係等於差唔多接近100尺房咯。咁所以如果你話客房嚟計，又係啦，歸邊擺一張5尺床都好啦，一個梳妝台再加埋衣櫃咧，綽綽有餘。咁一般好多而家新樓啊，絕對做唔到呢個效果。好，睇睇另一間客房啦。嗱，呢一間咧同隔離一樣，都係差唔多接近100尺鬆啲嘅客房啫喎。一般好多屋宇講緊1000尺左右，其實百零尺講緊主人房啦。咁嘅景觀都係嗰句啦，唔係話特別好吸引。通常都係光猛，望翻自己內園。咁但係都係嗰句啦，7尺乘差唔多接近12、13尺長度嘅房間咧，夠晒用㗎啦。最重點啦，睇一睇個主人房啦。嗱，呢個咧好多客入到嚟咧都有驚喜㗎啦。因為呢度差唔多接近15尺乘以10尺，接近150尺嘅主人房。咁景觀望翻自己內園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其實就唔屬於高層，但係升在咩啊？價錢平啊嘛。嗱，發展商好多優惠。嗱，當然佢自己發展商嘅定價咧就大約係1000萬度啦。咁其實平均15000蚊尺，好似聽落唔係咁吸引啊。但係計埋發展商優惠扣減落樓價度咧，其實我話你聽，呢個單位咧12000零蚊，13000蚊一尺都唔到。好，望埋個洗手間套房嚟嘅。咁原裝設備啊、鏡櫃啊、全新嘢一樣啦。咁發展商又有原裝保養，所以基本上買一手樓就有咁好處啦。好，嗱，呢個盤嘅價錢講埋啦，12000幾蚊尺，13000蚊尺唔到，其實有咩咁吸引呢？你有所不知，因為近期如果沙田計呢，咁有一個叫龍柏山啦，有個嘉熙啦。嗱，其實近期呢，龍柏山呢已經成交咗一間呢，叻咗價錢，大約17000幾蚊尺啦。有一個喺半山嘅明日九道山，咁1053尺，有啲似呢個尺數喎，講緊係16700蚊尺成交咗嘅咯喎。另外咧，仲有一個雲匯啦，咁啱啱發展商嗰個貨尾個尺價咧，亦都調升咗去到21800蚊，過200蚊尺㗎啦。咁如果你話真係講新界區近期要一手嘅咧，咁仲有個大圍區嘅筆架金峰啦，咁都差唔多16000蚊尺。咁如果係一個叫大埔區嘅臨海山城1090尺，其實佢尺價咧都去到14000幾蚊尺。咁但係講翻轉頭啦，去到呢一個屋苑全新樓喎，咁因為一經發展啦，咁佢都係用實用型做主題嘅，咁所以你見到如果12000幾蚊、13000蚊尺咧，就吸引咗之前睇開其他外區嘅地方嘅買家過咗嚟呢度，哇！出邊而家講緊最平講緊都16000蚊尺喎，有啲甚至可能收紅機去到19000蚊尺至20000蚊尺喎。反轉嚟翻呢度咧，咁發展商個價錢其實成個 COVID 到而家都冇乜點改變個價錢。咁而家講緊你如果計翻佢價錢叻晒落嚟12000幾蚊尺，超級吸引啦。咁所以呢個單位值得介紹俾你。咁如果你唔係話要求特別話，我要全海景，我要全山景，好靚嘅景觀，我純粹一家人，我想實用，廳大房大，呢個啱晒你。